弟兄姊妹你好，日牧者與你。而家咧，我係喺威廉斯鎮，係我女讀大學嘅地方。喺呢麻省嗰度嚟嘅。點解我會嚟咗咧？因為學期完咗啦，1年又過咗啦，咁樣佢要走啦，搬翻屋企啦，咁好多嘢啦，咁樣。仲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前2日我嘅大仔大學畢業，喺呢個嘅馬里蘭州波爾的摩市嗰度。佢哋嘅大學畢業咧好多慶祝嘅，即係幾日咁樣嘅，咁好快脆嘅時間就過咗。我諗翻起咧，幾年前我大仔讀大學，咁而家就畢業啦。我又諗翻起咧，我做呢個牧者與你咧，係喺疫情嘅時候做嘅，即係2000年。咁樣頭頭尾尾差唔多都做咗有就嚟7年啦，咁樣啦。咁樣咧就過得好快時間，人生真係好快脆過去嘅。就正如彼得後書3章8節咁樣講，即係喺神睇嚟，1000年如一日，一日如1000年咁樣。啲時間真係唔係我哋掌握，好快過去。又或者好似我過往2個星期講關於詩篇90篇摩西嘅詩篇，佢講到咩啊？喺第4節去講，佢話喺神睇嚟，1000年咧好似如已過嘅昨日，又好似夜間嘅一更咁樣。哇！好似一陣間咁樣。即係而且個時間係過得好快，我人生就係咁好快就過去。希望咧，我哋能夠諗下，我哋有冇好好嘅去把握我哋嘅時間？就正如詩篇90篇所講嘅，我哋有冇好好嘅去數算我哋日子嘅？我哋有冇智慧咁樣啊？其實，當我哋曉得去明白時間係短暫有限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曉得去珍惜嘅。正如當到我哋唔係好有錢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好珍惜點樣用啲錢啦。我哋會諗下點樣能夠用得有意義啦、值啦，或者我哋叫做精打細算啦，係咪？我諗時間都係咁嘅。如果我哋真係發現時間好快過去，甚至乎有時候我哋唔知我哋人生會有幾長，咁我哋更加要去好好嘅諗下點樣去用時間，點樣數算我哋嘅日子，我哋嘅時間，咁就會唔一樣啦。希望咧，我哋能夠好好去諗下，每一次我哋覺得時間好快嘅時候，就正如我哋睇住啲仔女長大啊，或者睇住自己老去啊，或者越嚟越覺得自己即係個身體越嚟越冇咁好啊。就正如有時候會講年紀大機器壞咁樣，係咪應該去諗下我哋點樣去好好嘅去珍惜下時間啊，珍惜下我哋健康，或者我哋點樣去做一啲有意義嘅嘢咧？係咪？的而且確，如果我哋明白我哋時間有限嘅時候，我諗我哋會諗下乜嘢係重要嘅，咩有意義嘅，乜嘢係唔係好重要、唔係好值得嘅，係虛空嘅，真嘅。如果我哋能夠好好去諗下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少啲後悔，或者會而家就去諗下應該做啲乜嘢，免得我哋後悔莫及。希望咧，我哋能夠好好去諗下啦。人生係好快脆過去嘅，究竟我哋做嘅嘢有冇意思咧？就正如詩篇90篇所講嘅，我哋所做嘅工作係咪神會悅納嘅？即係神係咪會堅固我哋手所作嘅工？神係會堅固我哋手所作嘅工咧？希望我哋真係能夠去諗下，我哋所有做嘅嘢，究竟神係咪會喜悅？喺將來裏邊係會被紀念嘅。希望我哋真係對於喺地上嘅時間，能夠有好好嘅去思想下、反省下，以至咧我哋能夠做得更好，以至我哋活得更精彩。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